我首先想多謝大家今日咁凍嘅天氣嚟參加我同阿迪嘅婚禮。想多謝我屋企人，首先係我爸爸媽咪、我爺爺嫲嫲，今日在場都喺度。我爸爸媽咪由細到大都俾咗好大嘅自由到我好多謝佢哋一直以嚟對我做任何事情都俾咗好大嘅 support 我。咁今日喺呢度，希望可以同你哋見證住我哋呢個時刻之餘，應承你哋日後我哋就會好好咁樣愛惜你哋。多謝我嘅爸爸媽咪啦，我好幸運係一個好爸爸媽咪俾好多愛我同家姐啦，多謝你哋令到我同家姐都係好幸福嘅人。多謝你哋到咗而家，就算我哋咁大個，你哋都當我哋係小朋友咁樣照顧啦，成日都會去到邊度都會擔心我哋啦，買餸俾我哋。大個女咧結婚係你同阿迪嘅大日子，咁兩個咧結婚之後有自己一頭家，組織個家庭啦，有咩嘢都兩個承擔。都唔知講咩，但係真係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同你一齊經歷所有嘢。我希望以後阿迪同你一齊經歷都係開開心心，有咩唔開心同我分享，一定要問我。我哋一齊咗9年啦，我哋其實經歷咗好多嘢。我哋啱啱一齊嘅時候咧，冇諗過可以行到呢一日啦。建立咗咁多嘢啦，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啦，有好多唔開心嘅嘢，有好多開心嘅嘢。開心同唔開心嘅嘢，我全部都會記一世嘅。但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同你先有嘅經歷。我唔介意過往我哋有啲唔開心嘅嘢，但係結咗婚由今日開始，我都應承你，我有我嘅缺點，你都有你嘅缺點。我哋多謝你，你係呢個世界上最叻嘅男人。之前喺中學識咁樣，到而家你要嫁啦，我覺得成件事好唔真實啊！我覺得好似都仲係大家喺中學時期一齊會得閒飛下，跟住一齊去 high tea， 有咩一齊講一齊傾啊！到而家由別地開始卡片單咁，真係好不可思議。我哋繼續去一齊面對將來嘅事情，無論幾大問題、幾多唔開心都好，你要記住，我永遠都喺你身邊，我會喺你身邊保護你。
我請在座各人見證，我蘇迪恒願意你謝宜恩為我合法妻子。我謝宜恩願意你蘇迪恒為我合法丈夫，終身不渝。